Hello， 今日帶用大家有睇嘅話，呢個項目嘅話，佢就係屬於零星片區嘅。首先可以睇睇我哋呢個項目嘅話，佢係自帶商業嘅哦。呢度有一個咁大型嘅商超啊，而且我哋個馬路對面啊，就係5星級酒店啊，同埋出行呢啲可以睇睇係非常之便捷噶。我哋門口就有巴士啊，直接可以去到深圳沙田地鐵口站啊，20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啊。出行嚟講同埋 shopping 嚟講係非常之便捷嘅，而且可以睇下我哋呢啲底商啊，全部都已經係做得相當之成功噶啦哦。即係話你出行嗰隻出行買嘢同埋行街嘅話，呢度一站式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你嘅。而家呢個項目嘅話，佢全部都係原網交戶嘅，而且係大裝修嘅，價錢嘅話都係7200蚊一個平方嘅，總價嘅話就係62萬可以攞，但係月供嘅話就係2000蚊嘅，所以出行呢個項目嘅話可以滿足得到你出行啊、shopping 啊同埋買嘢都係非常之便捷嘅哦。而家我哋上去睇睇房先。Hello， 今日阿勇帶大家嚟睇到嘅話，我哋呢個項目嘅話，佢就係位於比亞地片區嘅話，而家可以睇睇呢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哦。呢個小社區嚟講嘅話，佢係非常之大嘅。呢個小區社區入邊啲配套嘅話，佢有游泳池啊、夜光跑道啊，同埋兒童遊樂園嘅哦。基本上啲配套全部都有齊埋。而且我呢個後方嘅話，就係我哋呢度大亞灣一個兒童公園嘅，所以配置嚟講同埋出行嚟講，呢個社區嘅話，佢係非常之便捷嘅。而家呢個社區最受個戶型嘅話，就係81平方到111平方唔等嘅2房到4房哦，係大裝修交戶嘅，單價嘅話先去到7000蚊就可以攞下噶啦哦，月供嘅話就係2000蚊噶。而家我哋上去睇房先。Hello， 今日阿勇帶大家嚟睇嘅話，我哋呢個單位嘅就係81平方，佢係點樣做到2廳2房1槽1衛嘅，可以睇睇哦。呢個戶型嚟講，佢係非常之方方正正嘅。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嘅。呢個餐廳可以睇下，佢係做得非常之闊落嘅，而且係方方正正嘅。連呢度到時打埋啲酒櫃，呢度擺埋張餐台哦，4人坐嘅或者6人坐嘅都還可以哦。空間嚟講唔會話好雜啊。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嚟到左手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嘅話，你到時即係自己中意做開放式嘅又可以有。我哋呢個樣板間嘅話，佢做到就係開放式嘅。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嚟睇嘅話，呢個戶型話比較有特色啲嘅，就係佢有種廚房配出去出邊嚟呢度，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哦。呢度生活陽台嘅話，你可以放埋啲洗衣機喺度，呢個位置都係足夠嘅啊。就係放埋啲平時唔點樣用嘅嗰啲哦，嗰個位置都係足夠嘅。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呢度3.6米嘅一個大開間嘅。如果係81平方呢個戶型嘅話，好多即係好多開發商佢係做唔到3.6米一個開間嘅，但係呢個佢有做到所以可以睇睇空間感嚟講係非常之足嘅。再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嗰個陽台噶啦呢個陽台嘅話7-8個平方係有嘅嗰邊放埋啲洗衣機呢邊擺埋盆花擺埋2張凳仔咁樣坐喺度，可以睇睇我哋呢度啲樓間櫃佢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樣嘅話就可以保護得到我哋隱私而且呢個戶型嘅話可以全睇下，係睇我哋小區園林嘅，所以視野嚟講係非常之開揚而且採光完全冇問題嘅話都係槽欄噶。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同埋我哋個主人房噶啦首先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客房呢個客房嘅話3-4個平方都有嘅。睇下呢度做埋1.5米左右嘅大衣槽，長度係1.5米，闊度嘅話都有80個厘米咁你再睇睇加埋個1.5米左右嘅大床，30公分個床頭櫃，空間就有咁足而且呢個採光可以睇睇非常之好嘅都係唔錯。而且呢個戶型嚟講嘅話，佢係非常之方方正正嘅，即係一啲都冇浪費到嘅再隨住我哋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嘅咯。呢個洗手間嘅話，到時佢都有做埋嗰啲乾濕分離嘅，你點樣設計乜嘢嘅話，到時就睇你自己。而且呢個開發商佢係大裝修交戶嘅裝修方面嘅話，你就唔使自己再去操心嚟嘅啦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啦呢個主人房嘅可以睇睇採光同埋呢啲飄窗到時即係呢啲飄窗嘅話，到時都可以打嘅具體要點樣裝修或者點樣設計嘅話，就睇你心水噶啦。可以睇睇1.8米左右個床加埋嗰度50幾60公分嘅一個床頭櫃就加埋我哋呢一排座嘅話，佢係衣櫃空間感嚟講都係非常之足都係闊落噶。呢個總價嘅話先60蚊就可以攞下噶啦。每個月月供嘅話就係2000蚊係呢度租金嚟講嘅話，呢個單位嘅話都要租1,800蚊左右先可以租得
得到噶哦。如果你對呢套房有心水，加我微信帶你睇。